好啊，又揾個靜啲嘅地方同大家傾先啦。咁我嚟咗馬來西亞啦，係啦，今日係第一日嘅啫。咁啊嚟到呢個 MCT 嘅直播間啦。咁啊呢個都唔係叫直播間，你見到直衝入嚟咧，揾個靜啲嘅地方，因為今日冇咪，唔記得帶，就係佢哋嘅倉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哋喺個倉嘅前面係做直播啦，哇！見到我哋直播嘅人士幾咁澎湃，可以幫你。即係令到佢哋賣幾多貨出嚟，係啊！馬來西亞咧呢個品牌都真係做得幾好嘅。嗱，又同大家重溫一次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叫 MCT Coffee 咧，你可以解作一個叫生酮咖啡啦。咁啊，生酮咖啡本身都可以幫手減肥，天然療法。咁呢個產品咧已經講出咗佢嘅功能價值啦。佢嘅功能價值就係令到你可以自然療法，唔屙，唔會有化學成分，你就可以減到肥啦，係咪？咁只要你相信呢個叫生酮飲食嘅話，係啦，咁呢個叫功能價值啦。咁如果你話資產價值就係健康啦，係咪？咁大家都想減得肥嚟係可以健康噶嘛？你想你嘅資產價值高，咁就應該選擇一啲即係健康嘅產品去飲。咁而且你想係健康地減肥，咁應該就係揀即係生酮咖啡啦。嗱，好多人咧好識得講功能價值同埋資產價值嘅，係啊。咁我上堂嗰時都講過啦，買隻撈都係啦，買隻撈佢功能價值就係睇時間，資產價值就係講緊嗰個撈歷史本身可以即係今年買啦，可能上年會、下年會升值啦，係咪先？情緒價值真係好難講。OK， 嗱，有陣時咧，我都會喺上堂嗰邊同大家做啲 training 嘅。你唔好淨係針對呢個產品或者呢個品牌帶出嚟乜嘢情緒價值，係啦。撈咧係可以講到自己品牌情緒價值嘅。嗱，例如我係作為爸爸嚟講，我想買一隻錶傳承俾我個仔，係啦，講咗個故仔咁樣出嚟。咁撈係經常用呢啲咁樣嘅，即係賣父子情去講到呢件事情出嚟啦。又或者我作為007，我有隻撈嘅話，就可以即係每樣任務都可以達成啦，係啦。月球人又係不可能的任務可以達成啦。呢啲都係情緒價值，但係好似 MCT Coffee 本身咧，你好難講到情緒價值嘅，係咪？咁呢啲時候咧，你就要靠一啲活動嚟提升成個直播嘅情緒價值啦，係啦。嗱，所以情緒價值我冇講過一定係針對你嘅產品或者品牌嘅，你可以針對喺呢次嘅活動、直播活動裡面點樣提升大家嘅直播情緒去埋單，令到你情緒價值提升，咁你個生意額咪提升咯。嗱，我今日做咗幾樣嘢出嚟嘅，咁啊亦都係之前嗰次 MCT Coffee 冇嘅，因為今次咧我哋都會叫上次我哋飲過我哋 MCT Coffee 嘅 fans 啦，提早話俾你聽。你喺度做一啲回饋嘅動作，我哋就會送一啲禮物俾你啦。嗱，呢啲咁簡單嘅活動咧，事前一定要同品牌商去講出我哋動機，唔係想話拗着數，而係我哋想引嚟一啲真實嘅客戶講翻佢自己用完呢個產品嘅情緒，令到成個嘅直播活動情緒提升，聽唔聽明？咁樣你就可以係成張單或者對你嘅品牌嗰個形象都會提升啊嘛，係咪？咁第二啦，我自己都試過啦，因為 DeepSeek 而家都係好興嘅。我自己咧都喺 DeepSeek 嗰邊咧叫佢模擬5個 fans 嘅背景，由佢哋嘅背景講出 MCT Coffee 究竟帶俾佢哋喺生活上有咩變化。OK， 咁當然就會喺直播度去問呢啲問題出嚟啦。嗱，果然一講完之後咧，好多相似背景情緒嘅人咧，就喺度和應啦，係啦。舉個例嚟講，好似我係ChatGPT 幫我設計呢個咁提問啦。我係一個做開 gym 嘅人，我不嬲用開生酮飲食嘅，但係唔知點解用生酮飲食咧，就真係好似做 gym 嘅效能即係冇提升到，好似冇力咁樣喎。但係自從飲完 MCT Coffee 之後咧，我嘅提升能力就好好多啦。我估唔到呢條 DeepSeek 問嘅情緒問題咧，或者情緒嘅回饋咧，竟然令到喺個直播間好多迴響，提升咗成個活動嘅情緒價值。嗱，明唔明白？就係咁簡單。你有 AI 去運用，但係你知道要喺個 AI 幫你喺呢個活動度帶出啲咩情緒價值，你唔知唔緊要，你直情好似我咁樣係落啲指令俾 DeepSeek，令到佢知道究竟喺直播間點樣幫你提高你個活動嘅情緒價值。佢都可以幫你做到呢樣嘢出嚟。想知點樣做？我希望大家緊貼睇住我呢個 channel， 因為而家我都會再次咧除咗講咗我自己喺呢度嘅成功嘅心法之外咧，亦都會將我嘅方法好具體點樣用 AI 去講嘅方法咧，話俾大家聽，好唔好？希望喺下一條片我再講俾大家聽。拜拜。